寫幾萬次，未知咪用 rap 我好寫字，我叫做 SIA 生活叫 ING，SIA 生活叫 ING，Say 1 2 3齊話聲，四落啱。今次唔明唔緊要，只緊要下次我聽得清。That's right 1 2 3齊話聲，四落啱。今次唔齊唔緊要，得你一個嗌都動聽。佢哋話冇人中意我，如果我太過黑 sell 自己，佢哋想多啲人嚟講我是非，好似話要贏人先要贏自己，我話要 rap 你先要 rap 我自己，我拍到電視，拍數學樂師，教細路認字嗰啲。